我好欣賞陳蕾啊！陳蕾咧，佢又係8年前嘅時候開始佢獨立身份啦。但係佢嗰陣時，佢啲歌係影響我去轉變。我嗰陣時啱啱做 YouTuber 嘅時候，聽佢啲歌去繼續堅持㗎。今日想介紹嗰首咧，就係當你迷失的時候聽着的歌咯。記住回頭看現狀，會發現已過3關斬了6將。呢一句成日我都會提自己，就係當我回頭嘅時候，原來我哋已經過咗3關斬咗6將㗎啦。我唔係話你要變做 slasher 或者咩，就算做一份工或者你去一個 project，你工作上有唔同嘅挑戰，你完成咗之後，你再望翻自己，哇！原來我做咗咁多嘢去 overcome 啲問題啊，解決咗。每完成一個階段，你都會欣賞翻自己，你過咗3關斬咗6將㗎，你好叻㗎。Hello， 今日嘅你過得好嗎？我係 Cherry， 歡迎嚟到我哋第2集嘅做人學。咁喺呢度咧，我哋會一齊研究人性啦，一齊去學做人。Welcome to the Psychology Department Podcast。咁第2集咧，其實我哋都係繼續 with 我哋親愛的小樂一齊去傾埋 Hello。上集未傾完嘅 topic 啦。上集咧，我哋講到點樣經營自己嘅小網紅。你自己有冇啲乜嘢嘅 advice 可以俾到我哋嘅聽眾們？其實我上集都有講到啦，當你去專注去講你嗰個興趣啊，因為嗰樣嘢係你嘅專長。咁你當你去講嘅時候，你分享嘅時候咧，大家都中意聽嘅。因為我都有教班，我提啲學生其實我一定要做網紅，我哋唔好做網黑去嘩眾取寵。我哋希望對呢個社會有正面影響。KOL 就係一本網上嘅字典啊！大家好想去揾一啲資訊嘅時候諗起嚟。假如而家可能啲人想揾去日本福岡或者去韓國，咁佢 search 到我條片，咁我啲資訊就係佢最大嘅幫助啦，咁佢就會下一次再去 keep 住問你啊。你如果提供咗資訊幫咗人，人哋對你有好印象，咁佢就會記住你個 KOL 啦。所以呢個只係一個分享而帶來嘅結果。咁嗰個 follower 佢繼續 follow 你就係因為你幫到佢。再嚟嘅話，《斜槓青年》呢本書，佢入面有講到一個理論咧，都好提醒到我。佢叫做1000個鐵粉理論。你只要儲夠1000個鐵粉，唔係 hea 啊嗰啲嘅，佢哋好相信你啦，覺得哇你講嘅嘢佢會埋單。咁你嗰1000個鐵粉咧就夠養你㗎。咁所以你如果真係有一班忠實嘅 fans，唔需要多1000個啦。咁你以後你介紹啲乜，或者你有團購啊，或者你有嘢去賣啊，佢哋都會願意去買，因為佢相信你講嘢係最正嘅，你唔會去俾啲服嘢佢哋。咁而我自己亦都係，我個人就真係淨係介紹正嘢，所以我班觀眾啦，我次次一做團購，我賣乜都好啦，佢哋都會買，所以我開網店咪我冇蝕過錢嘅，我第一個月就賺錢嘅，係啊，好犀利！幾時知道自己有1000個鐵粉？當然你唔會話你1000 follower 就全部都係鐵粉啦。我自己嘅概念啦，大概可能你都要儲幾萬個觀眾左右，即係幾萬個 follower，起碼10倍咯，係啊，10至20倍咁啊最好啦。咁你就會保本少少。我自己喺2-3萬 follower 嘅時候就開始發覺，咦，我2萬幾嘅時候我賣嘢已經係唔需要點樣去 hard sell，佢哋都已經幫我埋單，我啲合作方佢哋都好滿意條數。你個 percentage 越高咧，你賣嘢就越容易，即係流量變現就越簡單咯。係啦。點樣睇黑粉咧？調翻轉頭。黑粉就總會有嘅，我以前都好介意嘅。有時候可能啲片啦，下面會有留言啦，明明99% 都係你啲忠實 fans 啊，讚你嘅，但係有1-2個人講一句好難聽嘅説話，可能都有嘅。一定你做得呢行，你係即係半個公眾人物，一定會有攻擊你個樣、你把聲各樣嘢，人哋心情唔好就話你都得。我覺得而家我已經 overcome 咗，就係唔好為咗嗰1-2個人嗰句説話破壞咗你嘅好心情。你明明仲有99% 嘅忠實 fans 㗎嘛，你點解要為咗嗰1-2個人而去破壞晒所有人嘅讚美呢？而嗰啲人佢講咗嗰啲唔負責任嘅説話，其實係佢嘅問題，唔係你嘅問題，所以唔好俾佢影響咗咯。我反而覺得我哋要有個 mindset 就係，尤其是我做 foodie 啦，口味更加難講。有啲人唔中意食辣，有啲人中意食辣。我話好食，有啲人話唔好食。我哋要 keep 住就係咁，個個人嘅口味都唔一樣，或者人人嘅諗法不同，我哋要互相尊重。所以嗰啲黑粉只不過佢係唔識尊重，或者講咗一啲難聽嘅説話，話把聲咁難聽，咁樣衰咁樣嗰啲。咁我以前都會俾佢影響嘅，但係而家都係年紀開始大啦，做咗呢行耐啦，其實就真係冇俾佢影響你嘅好心情。你仲有好多嘅 support 你嘅朋友啊、觀眾、粉絲咁樣咯。你覺得而家個轉化由本身都 care 啦，去到而家唔 care，係因為麻木咗定還是我有一啲 principle 或者我自己個價值觀已經 shift 咗？有冇呢一個 transition 喺度？
都係後者咯。我哋冇可能天下間100% 嘅人中意自己，記住呢樣嘢。如果有80-90% 嘅人中意你，都已經好好噶啦。我好記得我有上過去連登嘅，連登上面啲人係好 mean 噶嘛。跟住我上咗去之後，上面係90% 嘅人 support 我係按 percentage 嘅，我最中意睇呢啲。咁我就算有一條片下面或者啲留言，你見到有80-90% 留言 support 你，咁你就知道你條片其實係一個正面影響咯。如果你真係做錯咗，下面有90% 人鬧你，咁你真係要認衰，因為你可能真係有時自己即係睇唔到一啲嘢，你自己講錯一啲嘢，咁你咪認衰咯。冇嘢㗎，做錯冇人全部嘢都啱㗎。我覺得好值得一提呢樣嘢，因為而家我哋好容易咧將一個價值觀攣到好實啊，即係攣到我 apply to everything in life。喺尤其是網紅呢個職業咧，你絕對需要 please 人嘅，因為呢個係你同觀眾交流係建立個 connection 嘅最主要嘅原因。如果一個網紅同你講，我完全唔 care 佢 comment 好定唔好咧，呢個未必係嗰個 nature of 嗰個 job 會有嘅特性。所以係咪完全我要忠於自己咩人外界嘅嘢我都唔聽？呢樣亦都係唔合理。但係咪要去到外界所有聲音我要 take it personally？呢個亦都係太極端。咁我喺小樂身上學到嘅就係啲好實際、好 practical。點樣我哋攞到一個中庸之道，係適合你自己去過渡呢一個職業生涯嘅一啲高低起跌。講起高低起跌咧，我都想問下你多少少，你個人除咗事業上面自己人生面對嘅一啲改變啦。我最近咧就睇咗小樂嘅一條片啊 YouTube 嘅，咁你就話你自己好多個月冇 update 啦，因為除咗身體有啲抱恙啦，亦都過去幾個月自己隻貓咪小 B 咁就過咗身啦。我其實想掂下呢個 topic 嘅原因係因為好多人避而不談，或者好多人將呢個悲傷擺咗自己心入面，唔係好識得過渡。你自己係點樣經歷㗎嗰段時間？因為我屋企嘅家人唔多嘅，咁我老豆就我5歲左右過身啦，咁我屋企有阿媽啦、阿哥啦，咁佢哋而家健在嘅，咁我隻小 B 咧就係15年前就加入咗成為我屋企嘅成員啦，係一個好可愛嘅貓仔家貓嚟嘅。咁其實15年如果等於人，其實都已經成100歲噶啦，佢係老貓嚟嘅。咁佢離開嘅時候係好自然咁走嘅，佢亦都係同我哋打晒交道拜拜啦，類似佢就自己奄奄一息咁走，佢走得係好安詳，我好開心嘅，但係亦都會好唔捨得，因為我 so far 最親嘅人，我爸爸啦，嗰陣時5歲太細個，咁我人生第一次遇到呢啲咁親嘅生離死別，但係我係覺得原來每個人都有機會會面對呢啲，因為我媽咪而家都60幾歲，咁我都要 ready 佢將來老咗，咁你嘅心態係點樣？其實我隻貓都係我家人啦，佢離開嘅時候悲傷啊，呢啲係一定會有，唔捨得一定會有，即係你係睇見嗰啲相，你自己啲眼淚係咁流㗎，你不斷流，因為你日日都見到佢。但係我會將佢呢份即係佢嘅愛啦，因為佢喺我屋企咁多年，咁我就將佢轉化做一個祝福 blessing， 我都將佢分張相擺我台面，咁我就多謝你陪咗我15年啦，即係我個 YouTube 生涯啊，我 start up with 嘅時候佢都已經係嗰陣時7歲啦，而家諗翻就係佢喺彩虹橋上面先，咁我將來就再去揾佢。其實全世界有70億人或者動物都好啦，我哋同佢哋相遇係好難得嘅緣分。even 我今日同你或者聽到我哋今次 podcast 嘅觀眾，其實係一個緣分嚟嘅。要成為朋友更加係2億分之一添，啲人講嗰個緣分，你唔知係點樣突然間有嘅。咁所以我覺得你要好珍惜每一段無論人啦、動物都好嘅關係。咁你自己感恩，你就會將佢成為你餘生啦。嚟緊我仲有幾廿年命噶嘛，你諗翻嗰段回憶，你就好開心。咁所以我自己係咁樣 overcome 過嚟嘅。even 生老病死其實好正常嘅一樣嘢，你點樣去將佢轉念，或者佢俾咗個好開心 memory 你，咁你呢啲咪就係好值得咯。有人養咗自己心愛嘅寵物過咗身之後咧，佢哋係太傷心唔敢再養。你會唔會再養？我都有少少呢個咁嘅感覺嘅，但係因為我小 B 都差唔多走咗1年啦，其實我就係上大半個月之前，我就突然間覺得我已經 ready 可以再養，因為我本來就會覺得我接受唔到嗰份傷心，但係而家諗翻就係出面有太多流浪嘅貓狗，佢哋需要一個主人去 take care 佢哋，即係我都冇必要為咗嗰份所謂嘅擔心離別嗰樣嘢，就令佢哋失去咗一個安樂窩嘅機會。我養寵物都會好開心，其實寵物為我帶嚟好多身心愉悅，你見到佢哋係好開心嘅。我前排養咗2條蟲啊，我有跟住我見到佢孵化變咗蝴蝶咧，好開心啊！跟住其實我好中意動物嘅都係，所以我自己就覺得
唔好因為自己擔心啊，咁你就放棄咗一啲機會。其實出面有好多流浪啊，需要值得我哋關懷嘅動物，所以我嚟緊應該會領養多隻貓。係啦，好好啊，我會 keep 住 follow 你呢個係啊進展。我自己好身同感受，因為我覺得我人生最大嘅課題就係面對生死，面對失去。我記得喺我第一隻狗仔過咗身嘅時候咧，我唔喺香港，我喺英國，係啦，嗰陣讀緊書。跟住1年後咧，我隻貓過咗身，咁我嗰陣喺 New York，我亦都唔喺香港，喺 New York 讀緊書。我係冇見過佢哋真係過身啦，冇同佢哋去埋葬啊，即係我係完全冇經歷呢樣嘢。但係我自己諗翻，其實我會唔會想見到？其實我都好驚，我覺得我唔會頂得順。去到真係過身2年，我先至夠膽去我個 photo album 望一張相，因為嗰個嘢太 close to my heart，and 好難去過渡到。即係你可以繼續你嘅人生，但係嗰份悲傷一直都會喺度。但係我其中一個好大嘅轉化就係，我要提咗自己，如果我有一個能力去俾到一個健康快樂嘅人生，呢一隻貓或者呢個生命，呢個係我最大嘅福分。咁所以喺而家我都有2隻貓貓啦，都有呢啲諗法咁。哇死啦！10幾歲之後點啊？我搞唔掂啊！我一定又好脆弱啊，搞唔掂會冧啊！即係我都會有呢一啲嘅諗法，但係我都要睇住自己呢一個過程，咪就係嗰個意義咯。而嗰一個意義係人生最大嘅 blessing， 都係最大嘅幸福。真係好老土，我哋唔在乎永遠都會擁有佢哋，但喺呢一段擁有嘅時間入面，我哋珍惜同佢嘅時光，俾最大嘅快樂同幸福佢哋，呢個就係個意義。我見喺 YouTube channel 講嘅時候都有喊到，所以我都好開心今日你有呢個能量去同我哋分享啦。去到最後咧，我都好中意用歌嚟到去認識一個人啦。咁今次咧，我都想問小樂一個問題，一個對你嚟講影響力最深嘅一首歌會係邊一首咧？我諗歌或者歌手添啦，其實我係好欣賞陳蕾嘅。陳蕾咧，佢又係8年前嘅時候開始佢獨立身份啦，咁佢而家俾華納簽咗，但係佢嗰陣時佢啲歌係影響我去轉變。我嗰陣時啱啱做 YouTuber 嘅時候，聽佢啲歌去繼續堅持㗎。所以大家其實如果堅持唔住嘅時候，你可以聽一啲歌去鼓勵自己。今日想介紹嗰首咧，就係當你迷失的時候聽着的歌咯。其實佢入面有幾句歌詞咧，我係好中意嘅。咁佢入面咧嘅歌詞就係要記住回頭看現狀，會發現已過3關斬了6將。呢一句成日我都會提自己，就係當我回頭嘅時候，原來我哋已經過咗3關斬咗6將噶啦。我唔係話你要變做 slasher 或者咩嘅時候，而係你可能就算做一份工或者你去一個 project 啦，我哋細細地，你工作上有唔同嘅挑戰，你完成咗之後，你再望翻自己，哇！原來我做咗咁多嘢去 overcome 啲問題啊，解決咗。你係欣賞自己每完成一個階段，你都會欣賞翻自己。你過咗3關斬咗6將噶，你好叻噶。記得自己做咗呢件事，所以未來有任何嘅難關都可以繼續斬。係啊，有一樣嘢咧，小學係同我嘅 conversation，即係 before 我哋錄呢個 podcast 嘅時候咧，佢都有講過。其實後面嗰3句歌詞咧，你都會好中意嘅喎。其實係啊，咁其實呢3句咧就叫做我讀埋啦咁樣，咁好衰，我係要問埋㗎。係啊，咁亦曾有灰色思緒在擴張，你卻是往日燦爛模樣，默默地為我在燃亮啊嘛。咁我自己覺得，當然啦，你迷失嘅時候，你係有好多即係灰色嘅嘢喺度。但係其實我自己因為有宗教信仰，相信我個神係一路為我安排好多嘢，都係嗰句。點會咁巧啊？好多嘢，即係我今日遇到你，或者我遇到唔同嘅人，我生命中嘅觀眾朋友，其實係好難得會遇到，而嗰啲無論吸引力法則都好，定係點都好，佢哋係好似幫緊我咁。係啊，你中間可能會有啲困難定點，但係我所有嘢都係迎刃而解，解決咗之後，你又會覺得自己再成長。所以入面個你其實我就係覺得係我嘅神咯。咁神亦都一路睇住我點樣去做，我亦都好相信我嚟緊嘅人生一定係會按住我嘅思想去繼續去做。只要你個心係冇邪念，你唔係想害人嘅，你係想為呢個社會啊正面嘅影響，你想繼續體驗呢個人生，冇問題嘅。我哋嚟呢個世界就係體驗人生啊嘛，所以佢係會俾你去體驗得好豐富。That's why 我覺得又去翻我哋開始嘅主題就係 slasher。我覺得 slasher 就係一個好好去體驗人生嘅一個方式咯。最後咧，我哋 before 個 podcast 完之前啊，小樂有冇一啲想同觀眾講嘅説話？我好希望大家就真係唔好覺得
工作係一個可能你覺得好困身啊，或者好唔開心嘅，我相信你揀得嗰份工作，你一定有啲你嘅原因啦，或者你嘅專業喺嗰度。咁但係如果你有空間有時間，都可以諗下自己有啲乜嘢可以 develop。再講翻《斜槓青年》呢本書入面提及過，人點解唔中意你嗰份工作呢？就係因為有時候你失去咗自主權，你冇得決定嘅時候，你就覺得硬係爭啲。其實我哋人好中意挑戰嘅，你覺得有少少挑戰性先開心噶嘛？如果你係 keep 住冇挑戰嘅話，你就覺得好似死水一潭咁樣。你係 feel 到自己想挑戰嘅時候，勇敢去 step out， 去踏出個 comfort zone。嗰種焦慮係會有，但係原來當你踏出 comfort zone，就好似今日 Cherry 咁，佢開呢個 podcast， 咁我覺得你踏出咗呢一步，咁你慢慢咁樣去 develop， 就好似8年前嘅我。咁我喺8年後睇翻。我呢8年原來已經過咗3關斬了6將，我而家我可以講我嘅生活係好攰，但我好中意，所以我好想大家都真係勇敢去踏出你嘅第一步，行動咗先，一定有好多困難㗎，即係我都係學剪片，中間好多論盡嘅嘢，但係原來做咗之後，我而家今日可以教人剪片啦，所以唔使擔心嘅。當你慢慢去發現到自己嘅光嘅時候，係咯，陳雷都有首叫《繁星》啊，誰都可發光。只要找對地方，係啊！我唔係講笑，我琴日咧，你啱啱講光啊，我真係琴日讀緊一本書，可能遲啲都會喺節目度分享。我覺得你一定有聽過 Carl Rogers 嘅 Becoming a Person。係。咁咧，我就諗住睇下佢點樣 describe change 呢樣嘢。我就一路 flip 嗰個頁嘅時候咧，就跌咗張紙出嚟。咁我原來係我自己寫俾我自己嘅，好死唔死即係。咁鬼死 cheese 嘅嘢，原來自己做過嘅，真係寫咗一個 letter 俾我自己，完全唔記得我幾時寫，我完全唔知點解我會寫，咁我就睇啦。最後我自己寫俾自己就係，無論你嚟緊呢段人生經歷任何嘅嘢，任何嘅轉變，你會有悲傷，你會有快樂嘅時候，咩都好，我都會喺度陪你，即係我自己啊。係啦，而記住相信你心入面一定有光，無論嗰刻可能係光啲，可能係暗啲，但係一定會有光。呢個光會一直陪住你，呢個就係我喺個 letter 最後嗰句説話，而好響應到啱啱今日小樂最後分享俾聽眾嘅一句話。我哋之後咧會將所有今日講過 reference 過嘅，無論係書啦，或者係 psychologist 啦、歌啦，我都會擺晒 description box，咁大家有個 reference。咁當然最緊要大家要 follow 下小樂嘅 YouTube channel 啦、Instagram 啦，我都會擺喺 info box 啦。仲有我自己都開咗一個 Instagram 叫做 The Psychology Department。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個 podcast 咧，咁記住俾我哋5星星啦，因為新嘅 podcast 係好需要大家嘅 rating 嘅，聽講。同埋咧，如果對於 topic 有咩諗法或者意見嘅話咧，歡迎都留一個 review 俾我啦，或者可以 DM 我嘅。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